这半生也许是场梦，年月已带走几个秋与冬，泪也倦了，梦也不断，转眼逝去，生命或许是长空。忘掉了许多昨天喜与悲，回味每一天心中日记，岁月匆匆飘走，徘徊梦里始终也是你。已失去不必痛楚，尽管你已别离，回忆更多，昨天曾经拥有跟你的片段，人生并没难过。雨儿话，光阴照别去，明日有那已暖暖的艳阳，一生有对或错，无声的岁月渐流过。各位朋友，介紹一下你自己啊，不如。我叫做鄭子浩啦，而家係一個營養保健品嘅一個直銷商嚟嘅。咁我喺四大天王最紅嘅時候咧，咁我就係嗰時候出咗道，咁亦都係一個被遺忘咗嘅一個以前嘅歌手嚟。唔係喎，好多人記得你，你睇下，有燈牌有成啊。多謝你哋啊！嗱，佢哋都有四個燈牌，有四個，咁所以有四盞燈，真係好意頭啦。好，我哋先問下評審先。Clayton， 其實我一聽個音色已經好靚，因為其實你只要你用共鳴唱歌，你已經贏咗我心一半嘅啦。因為冇共鳴冇感情嘅，我睇到你嘅潛質，希望你繼續努力。多謝曬。嗱，本身喺我界定當中咧，張學友嘅呢一首《歲月流程》咧係好難唱嘅歌曲嚟，嗰個氣氛咧蕩氣迴腸啦，跟住歌詞咧就係飽歷滄桑咯。你問我啦，你喺控制嗰個嘅情感，同埋咧只歌本身咁難度高嘅情況之下咧，你大致上咧係做到嘅。多謝你，多謝。呢首歌其實你收放咧，你係得放，你第一段都好大力。其實第一段回望者本身咧，應該自己同自己嘅心靈講嘢，咁你先融化到我。你第一段比較大力啦，我覺得你多少少細力唱歌喺第一段咧，會更加好聽。恭喜曬子豪，多謝曬 ，thank you， 多謝各位老師，多謝曬 ，thank you。